我見到我哋嘅指揮豪哥做緊最後一個儀式。希望下火龍由大坑嚟到我哋香港維多利亞公園，繼續保佑我哋香港市民。One more time. Are you ready? Ready! Let's begin. 2025年度大坑中秋火龍起動！我哋呢條全長67米嘅火龍正式嚟到維園眼地球場同大家見面。入到嚟會場先同大家打聲招呼，大家敬禮。繞場一周一致敬。正如我頭先所講啦，小火龍同我哋大火龍最明顯嘅分別就係有住線香呢一縷縷嘅香啦或者煙啦伴隨底下啦，就好似真係穿越雲層嚟到我哋。舞蹈火龍嚟到你旁邊嘅時候，你會俾啲咩反應支持佢哋啊？一齊感受我哋呢個火龍文化。帶動成條火龍啦，向住圓心嘅方向越轉越埋。你見到呢度有12支線香，一齊凝聚，係何等壯觀啊！準備好啦喎！中秋佳節人月兩月，唔好過嚟，佢仲有得先，慢慢打斜靚，轉轉轉轉。
咁而家去到另一邊嘅硬地球場嗰度啦，準備進行呢啲招式俾大家欣賞啦。喺嗰邊打完龍餅，梗係嚟呢邊打多次龍餅俾大家睇啦。Makin kita nih, let's go.而家見到我哋做緊呢個喜健龍團打龍餅。Crossing the tail.一個招式使出啦，因為我哋見到個天門已經移到我哋會場嘅中間位置。咁啊，雲燈啦、星燈啦、沙燈啦，都已經入到嚟會場唔同嘅空間。足球場嘅銅鑼灣方向準備擺陣，應該咧就會之字形咧穿過我哋嘅沙燈組、蓮花燈組，然之後咧就使出火龍過橋。So the fire dragon is going to perform crossing the bridge.
我哋沙燈組嘅小朋友，就算佢哋做緊呢個陣式，都仍然咧非常之專業咁樣守佢哋自己嘅崗位。嚟啦噃！火龍過橋，火龍過橋。Berikan ibu. 好，再嚟啦！火龍過橋。未完嘅，成條龍一齊穿過。翻轉頭又話逼。一過咗就嚟個神龍擺尾。